入環步，記住個重心。我坐咗後就咁啊，冇力啦嚇。咁佢咁我跌㗎啦，知唔知啊？嗱，個步入環登山步，咁啊即係弓箭步。咁跟住入環步咧，就係將後邊一隻腳入咗前邊呢個環嗰度，咁呢個叫入環步。攞支嘢嚟啊，動一動。咁啊後邊嗰隻叫做跟啦，叫做跟上嚟。咁啊同埋個膝頭哥又唔好跪咗落地下喎。用八大馬嗰度嚟睇咧，就係呢個有個膝擊個膝。嗱，睇唔睇到？而家我最危險係個頭嘅啫，得唔得？而家隻手嗱呢度可以打到我啫，咁所以我手擺喺呢度啦。隻腳可以踢到我嚇，所以我呢度咧上下都周全啦。所以佢入環步咧唔可以咁樣坐嚇，即係譬如我哋打八大馬，如果個人咁坐咧就唔得噶啦。落埋個膝頭哥更加差。咁樣擺又係唔得嘅，滾流啊嗰啲或者你腰斬啊、仰磅啊、滾磅啊，呢個磅就好似我哋打太極咁，嗱，磅擠佢啊！講入環步，頭先你哋呢個入環步，講嗰個準則啊！咦，唔使我吧，咁勁啊，捉得噶啦！嗱，講嗰個準則先，個入環步，嗱，前腳基本上好似弓箭步咁樣，膝尖對腳尖啦，後邊有個腳咧就跟上嚟，去到個小腿隔離啊。咁呢個咧最多係咩咧？大髀平嘅啫。最多係大髀平，咁個問題會出現喺邊度多咧？錯咗喺後邊隻腳度。我哋要將個重心擺翻喺前面呢隻腳。不過你要留意嘅地方就係，當我哋隻腳坐低咗，呢個重心喺呢度啦，力量喺呢度多啦。咁但係咧，留意下自己嘅腳掌喎，唔好嗱一個問題就係腳踭想趌起。嗱，通常我哋個人向前行。好多時候咧，耷鼻力咁樣咧，我哋嘅力就會去咗前掌。我哋嘅力唔喺前掌，我哋嘅力係經過個腳踭，然後轉移到去前邊，前邊就抓住個地下，個足弓係拱起嘅，咁樣記住個感覺係咁樣。好啦，咁跟住後腳就跟隨上嚟，咁呢個咧就係入環步。另外一個學名叫做咩咧？頂膝馬。頂膝馬就即係話後邊隻腳上嚟，向前頂膝，向前頂膝，所以又叫頂膝馬。入環嘅意思就係前邊呢個環形，後邊呢隻腳嘅膝頭入去個環狀嗰度。呢個係我哋八大馬步裏邊一個好重要嘅步型嚟嘅。所以八大步之一，得唔得？常犯錯誤，頭先我做咗噶啦，即係一個就咁樣踎咗喺度，或者係後邊隻腳咧就跟得唔夠，咁你要練到你感覺下個膝頭哥頂向前邊，係啦，比弓箭步咧略為辛苦啲嘅會，因為我幾乎將啲力係俾咗佢噶啦，得唔得？OK，個實質上嘅感覺係點咧？個感覺就咁嘅。嗱，你一個弓步，你係將嗰個，譬如我而家講個重心啦，我將個重心移過去咯，咁佢轉咗出去咯。咁我入環咧就係再將呢個半步嘅力俾埋佢，即係話換言之，我而家俾嘅力係咁多。我再跟多半步嘅時候咧，就會加大咗個馬力，但係相對我前邊呢隻腳咧承受嘅力係會大咯，所以係進一步先做入環步，又叫做即係後邊隻腳要跟步上。但係如果我後邊隻腳我上嘅時候我踎低咗咧，個情況就唔同噶咯。我踎低咗就我冇力，跟住我會俾佢壓咗落嚟，我起唔翻身，甚至乎我係跌咗落地下嘅。但係如果我冇將個力坐咗喺後邊隻腳咧，咁我呢隻腳係隨時可以掹後嘅，即係話佢嘅力重，佢壓翻我轉頭咧，我係可以隨時向後走嘅。咁所以你就係話，當你要走嘅時候，你進退有個空間啊！
得唔得？呢個就係一個跨虎步，清唔清楚啊？咁同埋咧，當我哋頭先啦，你一環嘅時候咧，坐落嚟，咁你睇翻個距離咯。嗱，如果你記得嘅話，跟住就要多留意隻手係擺呢度，擺呢度 ，OK， 唔係擺呢度。咁點解咧？嗱，呢度睇面最危險係個頭，得唔得？如果你擺落嚟咧，冇咗塊面，所以你隻手一定要擺呢度。如果我坐後咗咧，咁你睇我兩隻手都對住我嘅而家，但係我冇坐後咧，搬歪咗隻手嘅，跟住呢個腳可以勾嘅。咁你留意翻呢度，同埋就係頂膝咧，顧名思義啦，隻腳係可以頂撞嘅，膝打嘅，知唔知道？啊，咁呢個係少少你要留意嘅地方啦。唔該晒。